咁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咧都喺過去兩年咧，都做過一啲關於年青人咧參與援交活動嘅研究嘅。咁喺我自己嘅研究入邊咧，年青人咧援交其實有三方面嘅因素喺度嘅。咁當中係顯示到即係佢哋係有啲需要嘅。第一樣嘢咧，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物質上嘅需要啦。咁大家都清楚，即係援交活動咧當中係牽涉一啲錢銀或者係啲物質，例如一個手提電話、一個手袋啊，咁當中嘅交易嘅。咁年青人亦都係好直接話俾我聽，佢係為咗呢啲而參與援交嘅。咁另外咧一個方面咧就係一個心理上嘅需要嘅。咁呢一樣嘢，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反映到年青人咧，佢哋好難喺佢自己日常生活或者正途咧獲得呢需要而透過援交。咁有年青人話俾我聽咧，佢就話透過援交咧，佢覺得好大嘅成功感。咁我記得有一個個案話俾我聽，佢就話我喺正途咧係冇辦法識到男朋友，但係透過援交咧，我知道嗰個男朋友係假嘅。咁但係咧，我都覺得好開心，因為我好想有人攬，有人錫。呢一樣嘢，覺得自己係好有存在嘅價值咁樣。咁另外咧，亦都有年青人話俾我聽咧，透過援交咧，佢覺得俾人欣賞啊。俾人欣賞嘅原因就係話咧，佢覺得自己係同性工作者唔同，佢認為自己咧係好似比較特別同埋純潔啲，亦都係受男士好歡迎咁樣。咁佢會覺得。當受男士好歡迎的時候咧，佢覺得自己咧就即係哇好犀利啦，好叻啦，咁好有成功感啦咁樣。咁另外咧第三個方面咧，年青人話俾我聽咧，亦都係因為一啲人際嘅關係嗰種需要咧而去援交嘅。咁當然啦，受朋友影響呢一個好普遍啦。咁亦都有年青人話俾我聽，佢因為要幫父母去還一啲賭債咧，即係而去援交嘅。咁呢一樣嘢就重視人際關係，我覺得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咧，你用嘅方法咧，或者佢哋所透過用援交呢一樣嘢去幫朋友、幫企人咧，我覺得係錯嘅嚇咁樣。咁我自己今年就開始咗做緊一個研究咧，就係訪問唔同層面嘅人士，佢點睇少女援交，同埋咧佢哋可以做啲咩嘢嘅，譬如社工嗰度啦。咁有一啲特別的單位咧，佢其實咧係提供緊啲服務咧，俾援交，甚至咧去尋求援交服務嘅人士，咁佢都有一啲特別嘅輔導服務嘅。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就覺得如果要鼓勵佢哋即係做多啲呢啲嘢咧，我諗政府啊或者我哋社會上咧，亦都係需要對呢啲單位咧俾多啲資源佢哋嘅。咁另外警方啦，咁我亦都聽到佢哋咧係即係有做一啲行動咧。去即係睇一睇援交少女有冇俾人控制啊，或者有冇一啲集團咧係去即係提供一啲援交嘅機會咧俾少男少女嘅咁。咁喺過去嗰幾年，我自己都睇到咧，亦都警方都做到唔少嘅功夫去掃蕩呢一樣嘢，即係包括去唔同嘅場所啦，或者喺網上上高咧去做一啲掃蕩嘅嘢。咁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值得我哋繼續市民去支持佢哋嘅咁樣。咁去到家長嗰度啦，咁家長咧我自己都訪問咗一啲家長，咁佢都有留意同埋擔心，即係青少年參與援交呢個問題，甚至擔心自己嘅仔女嘅。歸根究底咧，我覺得父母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咧去關心翻自己仔女。關心嘅意思唔係話知道佢做緊啲咩嘢，而係咧知道佢咧係個感覺係啲咩嘢。咁呢一樣嘢就我都好了解家長其實喺香港嚟講咧係好辛苦嘅，即係又忙於翻工啊、照顧屋企啊咁樣。咁好多時候家長時間係一個因素咯，咁未必能夠面對面咧太多嘅時間同仔女溝通。咁有一啲方法，有啲家長話俾我聽都幾好用嘅，就係透過 Facebook 或者係透過WhatsApp 咧去同自己仔女傾一啲嘢嘅。咁你會覺得啊，呢一種方法會唔會唔直接啊咁樣？但有家長話俾我聽，其實都可以試一試嘅。原因就話仔女都覺得冇咁尷尬咯，即係透過即係 WhatsApp 咧去講一講一啲內心嘅嘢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度可以鼓勵家長去即係嘗試呢一種方法。咁另外社區啦，社區人士亦都係喺
教育嗰方面咧，可以做多少少嘢啦，即係包括教導一啲年青人咧，對於兩性關係啊，或者係對於同家人嘅關係啊，呢一樣嘢咧，可以做多少少社區嘅教育咁樣嚇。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要成功去協助咧援交嘅少男少女重返正途咧，應該要多方面一起去合作，或者一起做一啲嘢先可以嘅。如果用錢去凌駕咗人嗰個價值咧，咁似乎咧，我哋對自己或者對身邊或者咧社會上高嘅人士咧，都唔係咁尊重。咁所以咧，我覺得朋友係唔需要出租嘅，係需要自然咧去結識嘅。